好 ，Hello， 大家好，我係Peter，我而家喺呢個 NAB Show 2013年啦，咁而家我就喺呢個Lumos 嘅呢個 booth 度，咁咧今日我想 show 俾大家睇咧，就係佢哋 Lumos 新出嘅 on-camera light 嘅 prototype， 咁呢一隻 model 咧，你見到其實佢係可以 colour switchable 啦，即係可以轉色溫啦。而家係嚟由 tungsten 佢可以轉咗做呢個 daylight 啦。咁同埋佢 CRI level 佢都非常之高嘅，因為呢個 CRI 嘅 level 大概 around 係98度。咁我相信如果你講緊話可能係 on camera light 嚟講嘅話，其實好少有燈可以去到98咁高。咁啊同一時間嘅話就係而家見到佢係 video mode 啦。咁同一時間佢亦都可以將佢轉咗，即係佢轉咗做呢個still mode 嘅。咁你見到上高佢會有兩個 button， 一個就係on off 啦，另外一個就係 mode 嘅。咁而家熄咗之後咧，其實咧佢而家就去咗一個 still mode 啦。咁你見到咧，佢如果你 connect 咗你一啲 DSLR 嘅話咧，你當你撳 flash 嗰陣時，好似一個 flash 咁樣去出一個光度啦。咁因為而家呢個 prototype 啦，所以暫時嚟講咧，佢哋個光度都唔係話即係太過光嘅，但係佢哋希望即係佢哋嗰個 final product 咧，大概會係比佢哋 video mode 個光度咧，大概光 around 3倍到左右。咁其實所以可能如果你一般嘅情況之下，其實光3倍。特別而家呢隻燈咁光嘅話咧，其實可能都會比較比以前light panel 嗰隻 hybrid 咧嗰個用途會相對嚟講廣啲。咁你睇翻後邊嗰個 parts 咧嗰度咧，你會見到其實佢都好簡單嘅啫，即係佢會有個 indicator 講俾你聽，例如個電量有幾多啊，跟住之後有個插槽有個電啦。咁而家呢刻你會見到佢係用翻呢個 Sony 嘅 V 嘅 series 嘅電池嘅，咁但係因為佢哋遲啲，因為呢個 prototype 啦，佢哋可能 plan for 就話可能會有兩個 version 嘅，一個 version 係 Pro version for video 嘅，另外一個係 for still 嘅。咁 for still 嘅可能佢哋會將佢轉咗做嚟 Canon 嘅呢個 battery 啦。咁喺隔離呢度嚟講，佢哋一樣都可以有個 dim 有個switcher 可以將佢 switch 到，例如呢個 color temperature 同埋呢個嘅光度啦。咁其實同埋佢本身佢呢一個unit 咧，其實係非常之輕。因為 overall 嚟講，其實呢個大概都係 around 係200 gram 到左右，咁所以變咗可能話，例如如果你想嚟擺去啲 DSLR 嗰度咧，你可能你好擔心會唔會有時會重得滯啊，或者定點？其實呢個就真係好 perfect 啦。咁其實暫時嚟講呢一個 product 咧，咁佢哋希望會喺7月份嗰陣時咧就會正式出即係 launch to the market 嘅。咁如果你想知道多一啲呢個product 嘅 information 嘅話咧，可以去翻我哋 ANS 嘅 website 嘅。